做咗咁多集透視社福之後咧，其實真係明白到幫到人真係好開心㗎。所以今日咧就要為大家介紹一間專做回收轉贈嘅社企曙光計劃。其實回收轉贈咧，除咗可以助人之外咧，仲可以自助。等我咧就邀請佢哋嘅創辦人 Raymond 為大家介紹下啦。跟我嚟啦。Hello Raymond。Hello， 你好。開心可以同你傾偈啦，可唔可以同你介紹下你公司啦，同埋你係公司嘅崗位啊？曙光計劃咧就喺2007年成立㗎啦，咁今年都第17年啦。咁曙光計劃嘅理念就係話環保扶貧啦、回收助人啦，主要就收啲波鞋啦、背囊啊嗰啲係啦，幫翻啲劏房戶啊、無家者啊咁另外就幫助海外就一個泰國山區啦，同埋一個老撾山區啲小朋友啦。做環保係困難嘅，香港咧早幾年咧有個環保意識係冇咁強啊。咁都要好多要呼籲啊，同埋我哋自己都要身體力行去做咯。其實香港就資源唔缺嘅，只不過係資源錯配咯。集合咗個資源翻嚟去幫助到更多有需要嘅人，咁堆填區就少啲壓力。咁另外我哋都會請啲唐氏綜合症嘅小朋友過嚟幫我哋做義工啦。其實佢哋係我哋一個受惠者嚟嘅，咁我哋都希望佢哋都有啲技能啦，同埋去參與我哋嘅社會服務啦。你中意郭富城，所以你叫自己做咩花名話？我係郭富強。郭富強。咁你今日嚟幫手係做啲咩啊？綁鞋帶係啦。其實咧，點解佢話要幫手綁鞋帶咧？係因為好多時候咧，市民捐鞋嘅時候咧，就冇幫啲鞋綁鞋帶，咁所以咧就好容易跌咗一隻啦，咁就唔見咗。咁所以咧，義工咧就會喺度幫手綁鞋帶，咁所以啲鞋咧就唔會咁易走失一隻，咁就可以整理得好啲啦。其實咧，我今日咧都有一對鞋咧係想過嚟捐贈嘅，咁等我依家就拎去回收箱先。小姐，你未綁鞋帶啊？我冇鞋帶喎。係你手上呢對啊？吓？咁我想問下，點解我嚟捐鞋要綁鞋帶嘅？嗱，因為咧，如果你就咁放咗落去未綁鞋帶咧，咁你對鞋就會分開咗㗎啦，好大機會咧，我哋翻到倉嘅時候要好辛苦先揾到，甚至乎係揾唔翻嘅，咁就浪費咗你嘅心機㗎啦。哦，咁其實我都想問下啦，喺回收嘅時候，我仲有啲咩要注意，或者其實有啲咩係可以回收同埋唔可以回收嘅咧？最主要咧，你要留意翻我哋喺回收箱上面嘅一啲嘅文字啦，咁你要知道我哋幫助緊嘅受惠者係邊一啲。另外咧，我哋都會清楚咁樣列明，我哋淨係收8成新嘅鞋、衫、袋，講緊就係鞋底唔好穿啦。係啦，咁就同埋一啲配件齊全嘅，即係鞋墊啊、鞋帶都有齊㗎啦。咁確保我哋真係轉贈出去嘅時候，呢對鞋係仲用到嘅。咁所以咧就只可以波鞋啦、袋啦同埋衣物，係咪？冇錯啦，仲要記得綁埋佢啊。Hello Lauren 你好啦，咁就知道咧你係喺曙光計劃入邊幫手做營運呢一部分啦。冇錯。其實究竟有啲咩要做？嗱，咁我哋曙光計劃就比較特別啲啦，因為我哋有環保啦。包括係回收啊，亦係一啲嘅倉庫啊，同埋一啲嘅轉贈係啦，因為我哋仲有一個扶貧都係我哋嘅好大嘅一個核心啦。咁所以我哋收翻嚟嘅嘢都係幫助人嘅，咁所以我哋嘅工作量就非常之多啦。譬如我哋每一日都要去安排車輛出去回收啦，我哋亦都要去處理一啲社工轉介過嚟嘅個案，邊度需要幫助，咁我哋亦都要去緊貼時事係啦，因為好多時候有一啲嘅危急嘅狀態，我哋都能夠喺新聞裏邊我哋見到邊度需要幫助喎，咁我哋就會去預備物資派發俾譬如無家者啊、劏房戶啊、一啲基層學生咁樣，特別係老撾啦，咁老撾就係我哋重點關注嘅一個國家啦。我哋而家就恆常都會過去老撾嗰度，同埋我哋收集翻嚟嘅物資咧，大部分都係會捐助俾老撾嘅山區。咁再去安排物流車去我哋嘅即係運輸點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喺呢啲嘅情況下，係咪最好就係會有多啲義工嚟幫手啦，就可以分擔啲成本咧？義工其實係一個必須嘅即係一個環節嚟嘅，我哋好重視義工嘅工作。係啦，咁譬如我哋義工裏邊有啲咩可以幫到我哋咧？其實喺我哋嘅恆常回收日裏邊啦，咁我哋都需要大量嘅義工嚟到去維持翻個秩序啦，
做翻一個環保嘅教育啦，甚至乎去到倉庫嗰一 part，我哋都需要義工嚟到去幫手整理物資甚至乎都可以去參與埋清洗嗰一部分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即係都想善用資源啦，我哋即係將嗰個成本盡量減少，咁我哋亦都願意去做多啲，因為其實可以咁講，如果做呢一個崗位嘅話咧，其實如果冇心嘅話係做唔到嘅，好難嘅。咁大家都聽到啦，其實工作量真係非常大㗎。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幫忙嘅話咧，希望你哋都可以多多支持，過嚟做多啲義工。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因為咧我要留啲時間嚟幫佢哋手做義工啊。我哋下集見啦，拜拜。等陣先 ，Raymond， 我推唔喐啊。好，我嚟幫手。好。幾重㗎？太好啦！